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要介紹一隻嘅鬼口水啦。咁呢一隻嘅鬼口水咧，就一開始玩就好黐手，但係咧玩下咧就唔會嘅，你睇下。但係咧佢係直情黐㗎啦，而家係咯。咁我而家就倒出嚟啦。倒出嚟咧有少少大劈嘅，所以咧唔好太誇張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倒出嚟。因為呢一隻咧係水㗎嘛，水就好容易斷啦。咁咧，如果斷咗嘅話咧就麻煩。OK 啦。咁咧呢一隻咧就彈性就好多啦，但係篤就篤唔到。如果篤到嘅話咧，嗰啲就好玩啦。不過咧呢啲係玩唔到。係咯。咁我一個表姐咧就話唔知係咩嚟㗎啦。咁呢個其實我介紹咗俾佢睇係而家最重流嘅拉麵膠啦。咁如果冇咗呢一個咧，我就咧就唔會再拍片嘅啦，係咯。咁今個月咧都係第3條片嚟嘅咋，咁第3條片我都好佩服啦。好啦，咁時間都差唔多啦，臨走前同大家講聲再見，拜拜。